二樣嘢，第二句對白就係喺一個約翰福音14章第4、第5節，佢抱住一個好疑惑嘅態度，但係去誠實咁樣去面對耶穌。嗱，耶穌喺即係我哋知道約翰福音13章佢講緊就係耶穌為門徒洗腳，係咪啊？11章就拉撒路嗰個復活啦，12章就進入耶路撒冷啦，就最後一次進入耶路撒冷就係將會釘十架啦。13章就講緊就係最後嘅晚餐，由耶穌基督為門徒去洗腳。14章就係嚟到呢度啦，就係耶穌第一句就話：喂，你們心裏不要憂愁啊，係嘛？即係話，喂，即係因為好知道喺當其時耶穌一路最後嘅，即係對佢哋講嗰番説話係表明咗真係將會遇到咩事嘅，亦都佢哋會遭遇到一啲乜嘢嘅，以致佢哋心裏邊越聽就越唔舒服。好啦，耶穌講到一樣嘢啦，第4節就話：我往哪裏去，你們知道；哪條路，你們也知道。第5節，多馬對主耶穌講啦：主啊！我們不知道你往哪裏去，點會知道嗰條路啊？嗱，對白真係淨係咁嘅啫，前後冇解釋過耶穌去邊嘅，前後耶穌自己冇解釋過去邊嘅，淨係咁啫。但係個個都其實好有疑問㗎。後來嘅話，阿腓利都好有疑問嘅，即係問翻嚇主啊，究竟係點啊？但係唯獨是多馬會覺得俾人話：點解你問啲咁嘅嘢啊？點解你唔知啊？咁個個都唔知嘅，真係邊個信徒知啊？其實冇人知㗎，只不過冇人問啫嘛。多馬好誠實地問：你講乜嘢啊？真嘅喎，佢真係問耶穌：我哋都唔知你去邊，你究竟去邊啫？即係你講笪地點嚟聽下，你都冇講地點。喂，我往哪裏去？你們知道喎？你去邊啊？喂，嗰條路你哋知道，咁即係去邊啊？喂，你成日周圍去嘅喎，你去邊啫？嗱，好緊張地去問，以至到耶穌後來答咩咧？第6節就我就是道路、真理、生命。耶穌答出咗，佢就係通往一個生命嘅道路，唯有佢先能夠得。親愛弟兄姊妹，當我哋去睇呢段經文嘅時候，我哋有冇疑問呢？我哋當然啦，即係2000年後啦，我哋睇嘅好似好爽咁樣啊，都係即係耶穌啊一啲對答啊嘅嘢。但係當我哋仔細去睇嘅時候，我哋對於耶穌所講嘅嘢其實都唔係好明白㗎。係咪啊？後期先明白啲，因為我哋知道前文後理啊嘛，我哋知道耶穌釘十架啊嘛。你唔知，睇下你會唔會明？我真係唔明啦。你噏緊啲咩啊？唔好做傻事啦，係嘛？係咪真會係咁諗嘅？但係多馬佢有一個優點係冇辦法，真係冇辦法其他人取締嘅。佢唔會假裝話即係唔明嘅事，佢唔會假裝為明㗎。佢唔會扮嘢啦。簡單啲去講，佢係一個好唔妥協嘅人嚟㗎，佢係一個好誠實嘅人，佢唔會對一啲根本自己都唔信嘅嘢又話去信㗎，佢就係一個咁嘅人。同樣地喺件事件裏邊，最後晚餐啦，耶穌講咗一紮嘢，大家都一頭霧水啊！12個門徒本來開開心心，你諗下，喂幾勁啊！入到嚟耶路撒冷嘅時候，成村人圍住喎，又騎住驢仔，啲人鋪晒啲衫喺地，然後話和撒勒和撒勒，即係奉主名而來嘅，值得稱頌。然後浩浩蕩蕩入嚟喎，幾威啊，係嘛？個個諗住即係耶穌係會作王啊！你係左啊，我係右啊，嗰啲咁嘅嘢啊嘛。但係去到嗰晚嘅時候，成個氣氛變咗。由耶穌講咗一堆嘢，好似又話要去死啊，又唔知點啊，將來有一啲咩不測嘅嘢，大家都唔明，大家都唔知發生咩事，大家淨係喺嗰一刻嘅話好擔心，以至到耶穌要安慰佢哋，激勵翻佢哋嘅信心。喺多馬俄克，佢能夠好坦然、好誠實話：耶穌，你究竟要去邊先？我哋真係唔明，我真係唔知道你去邊。呢個係表達緊多馬對主耶穌嗰個著緊啊！我真係唔想同你失聯啊，主耶穌！你究竟你去邊？你話聲俾我聽，我跟住你。呢個係佢對耶穌嗰份嘅愛，嗰份嘅著緊，即係話唔好，你講清楚，我唔好去亂揾你。
我唔能夠同你失聯㗎，我一定要見住你，我一定要跟住你㗎。呢個係主耶穌喺多馬心裏邊嘅地位。親愛弟兄姊妹，我哋有冇諗過？即係我哋唔會有一個問題㗎嘛，係嘛？因為主耶穌升天已經喺天上邊啊嘛。我哋有主聖靈喺我哋嘅內心裏邊教我哋點樣禱告啊嘛。我哋唔會有一個問題㗎。我哋要揾耶穌好簡單，將我哋咪祈禱咯，係嘛？係咪弟兄姊妹？喂，你哋，我哋好似冇呢個問題，但係當其時多馬有呢個問題，佢生啱啱見到耶穌嘅，但係突然間唔知又話要去邊嘅時候，佢唔想錯過嗰個人。喺我生活裏邊，我唔要冇咗你；喺我成個生命裏邊，我一定要有你喺度，我唔要冇咗你。我份嘅着緊，我份嘅急切。但係親愛弟兄姊妹，我哋今日去到我哋啦，我哋有冇呢份嘅着緊同埋急切？我哋有冇話我哋怕錯過主耶穌？我哋唔會怕㗎，傻㗎，牧師你祈禱咪得咯。我哋有多唔多祈禱啊？我祈咪得咯，係啊，你多唔多祈？我哋冇諗過我哋會錯過神，係嘛？我哋對神有冇一份嘅着緊？有冇覺得神你唔好喺我生命裏邊消失？你唔好離開我生活，你睇住我喺我生活裏邊，我需要有你，主耶穌，我需要有你同行，拖住手個人咁樣同行。我需要有你喺我生活裏邊去，即係你係我腳前嘅燈，路上嘅光。你真係帶住我，真係一步都唔好走差。我哋有冇一個咁迫切嘅着緊？我哋要捉緊我哋嘅神。我哋有冇覺得我哋係依家冇禱告，咪聽日先禱告翻咯？有咩啫？我哋有冇覺得我哋會錯過一啲嘢咧？錯過一份嘅福分，錯過一份同神建立關係嗰個嘅時刻。我哋有冇錯過咧？你知唔知我哋好似冇呢個概念咯？但係我一定要俾呢個概念你哋。我哋同神嘅關係唔係就係話我哋禱告有咩事問佢，唔係啊，呢個唔係關係嚟㗎嘛？呢個真係隨隨便便即係去買嘢啊！我成日見到佢嘅買菜嗰個，喂，係啊，俾一斤菜嚟㗎嘛？佢唔會踏足你嘅生活㗎嘛？係嘛？就算你日日買菜。但係主耶穌咧，佢係喺你生活裏邊同行，同你每一分秒同行啊！我哋有冇諗過，原來我哋所信嘅神係一個咁嘅神？我哋有冇諗過，原來關係嘅建立係真係要一步一步建立啊！神傾下偈啊！今日傾5分鐘，聽日傾多5分鐘、10分鐘，然後每日都傾下，得閒傾下。喂，主啊，即係我今個晏晝想食咩啊？我成日都係咁做㗎，我係一個好麻煩嘅人，我都知道。係我成日話，我今日突然間想食乜嘢？親愛弟兄姊妹，我哋有冇諗過，原來神係咁樣同我哋生活？正如昔日佢點樣同門徒一齊生活嘅？原來呢個神就係好願意與我哋同在，喺我哋生活每一個細節裏邊，唔係淨係喺我哋艱難裏邊㗎。唔係就係話喺啲困境裏邊，主耶穌需要出現啦。唔係啊，佢唔係啲咩嗰啲魔法球啊，定話咩啊？佢唔係燈神啊，佢係真神啊。唔係你摸下佢，我需要解決問題，需要多啲錢啊。佢係一個真神，我哋要俾翻一個真神嘅位置去，就係既然耶穌，你哋睇聖經睇唔得閒就係睇聖福音啊，睇熟佢啊，唔好話背啊，睇熟佢啊，你就知道耶穌係點樣同人一齊生活㗎。呢個係我哋嘅上帝係好想去做呢樣嘢，以至到我哋嘅今日，我哋信咗呢班人，我哋係咪應該都係有一份咁嘅期許，成為我哋隨時嘅幫助，凡事藉着禱告祈求和感謝，將我哋所需所用嘅一切話俾我哋嘅主耶穌聽，係咪咧？我哋有冇一份好着緊嘅一個心懷？當日多馬好着緊嘅，因為驚問少一句就冇咗噶啦，失聯啊！我哋有冇怕過？我哋冇怕過，但係我哋有冇諗過？我哋同神真係要建立一個關係，呢個重要。